小瓊莎，究竟係咩人咁殘忍？鑑生割咗你嘅魚鰭，再將你拋翻落海，由得你死啊！唉，人類話食魚翅對身體好好，又係身份地位嘅象徵，所以啲香港人好中意攞到嘅魚翅做隆重宴會嘅菜式。佢哋都係大錯特錯啦！魚翅根本就冇特別嘅營養價值，冇味道又唔好食。佢哋咁樣對你，淨係會令到鯊魚嘅數目大減，破壞海洋嘅生態。好啦，而家就讓我哋將保護鯊魚嘅信息傳揚開